好，今日係呢個2026年6月30日嘅共振法會。好啦，咁我哋可以開始啦。OK，นะโมตัสสะภะคะวะโตอะระหะโตสัมมาสัมพุทธัสสะนะโมตัสสะภะคะวะโตอะระหะโตสัมมาสัมพุทธัสสะนะโมตัสสะภะคะวะโตอะระหะโตสัมมาสัมพุทธัสสะอิมานิสกาเนนะพุทธังอภิปูชยามิตุติยัมปิอิมินาสกาเนนะธัมมังอภิปูชยามิอิมินาสกาเนนะสังฆังอภิปูชยามิอรหันต์สัมมาสัมพุทโธภควาพุทธังภควันตังอภิวันเตมิสวากขาโตภควตาธัมโมธัมมังนัมสสามิสุปฏิปันโนภควโตสาวกสังโฆสังฆังนะมามิอาหังพันเตวิสุงวิสูนลักขณาทายะติสเนเนนะสหะปัญจศีลานิยาจามิทุติยัมปิอาหังพันเตวิสุงวิสูนลักขณาทายะติสเนเนนะสหะปัญจศีลานิยาจามิตาติยัมปิอาหังพันเตวิสุงวิสูนลักขณาทายะติสเนเนนะสหะปัญจศีลานิยาจามิได้โอเค先個左上邊嗰度，後邊嗰啲有嗰個凳仔。นะโมตัสสะภะคะวะโตอะระหะโตสัมมาสัมพุทธัสสะนะโมตัสสะภะคะวะโตอะระหะโตสัมมาสัมพุทธัสสะนะโมตัสสะภะคะวะโตอะระหะโตสัมมาสัมพุทธัสสะพุทธังสรณังคัจฉามิธัมมังสรณังคัจฉามิสังฆังสรณังคัจฉามิทุติยัมปิพุทธังสรณังคัจฉามิทุติยัมปิธัมมังสรณังคัจฉามิทุติยัมปิสังฆังสรณังคัจฉามิตาติยัมปิพุทธังสรณังคัจฉามิตาติยัมปิธัมมังสรณังคัจฉามิตาติยัมปิสังฆังสรณังคัจฉามิอามะพันเตอานาติปาตาเวรมณีสิกขาปะทังสมาธิยามิอาทินาทานาเวรมณีสิกขาปะทังสมาธิยามิกามาสุอิทธาจาราเวรมณีสิกขาปะทังสมาธิยามิมุสาวาทาเวรมณีสิกขาปะทังสมาธิยามิสุราเมรยมัจจาปมาทฐานาเวรมณีสิกขาปะทังสมาธิยามิ
ครับครับ你今日係咪轉咗南啊？乜收唔到師傅啲聲？哦，唔係，因為我坐得比較遠少少啊。哦，好好好。咁依家聽唔聽到嘅？收唔到啊，收唔到師傅啲聲。哦，可能我呢個新嘅藍牙佢個自動靜音系統啟動咗。所以大家唔好覺得好奇怪，其實師傅練緊經，可能引致嗰個降噪覺得好犀利喎，所以就收唔到啦。但係師傅個嘴係有肉嘅。
咁大家而家就係諗住想回向嘅對象，因為今日阿楊好似轉咗個藍牙耳機嘅，嗰班所以唔知收唔到嗰個啲背聲，可能佢講背景聲。咁啊，其實師傅練緊經，咁啊，大家可以而家諗住回向嘅人就可以。
咦，連你都冇埋聲喎！而家啱啱嘅師姐問緊我，點解連你都冇埋聲而家？都仲係冇聲，聽唔到乜聲啊！聽唔聽到？而家有啦，而家有啦，而家有啦。係啊，因為我依家熄咗個藍牙，哦，我依家用喇叭。係啊，哦，哦，可能頭先就係因為一啲聲都冇，係成個畫係，面都靜咗樣。等等，Hello，係，啊啊，你稍等一下好不好？我現在在處理一件事情，你真的那麼急嗎？那你那你去別的地方，我把叫摩托車送給你，可以嗎？我叫摩托車送給你了。那你把電話拿給他。我知道，但是你要我怎樣呢？現在我在廟裏面。對呀，你要把電話給他，我要跟他說呀。lâm khan mát ởคนนี้โอ้ยพระไม่กี่ชิ้นเองในตู้เหล็กอาจจะมีถุงที่มีอะไรนะกรอบเงิน3 ชิ้นใส่ไว้ในถุงเดียวกันอยู่ในตลับทั้งถุงเลยนะไม่ใช่ตู้เหล็กอ่าอ่าที่มีจิ้งจกมีเล่มเงินนี่แหละแล้วที่เหลือก็จะอยู่กับช่างโง่มีปิดตากับล็อกเก็ตอ่าโอเค哇真係好乸討厭嘅，係香港特即係係別。咪要屌啊？我都唉，忍唔住啊！黐線嘅，即係咧，佢覺得咧，淨係服侍佢一個嘅啫。唉，係咁噶啦，我哋偉大嘅嗱，同胞。唉，一嚟到就我好急噶，好急噶咁樣，我屌你啦！咩啊？好哇！而家開始成個形態已經同之前好唔同啦，一號莊嚴，哇，幾嗯，闊啲啊，係正，即係有機會係大家都要去下，跟住咧，大家嘅隻門咧功勞嚟，做得點係睇隻門做得非常之靚。係係喎，之前我哋以為淨係得隻鋁門啦，即係嗰啲呢啲玻璃門啦，係原來唔係喎，裏面都仲有木結構喎，維持係翻傳統嗰個格局。係。但外邊上次你講就係加咗一層咧，就等佢如果真係打風落雨嘅時候咧，咁嗰個木門就保存得好啲啦。如果咪傳統嘅木門又好易受潮啊、發毛啊、蛀啊，係啦，好如果唔貼心啊！係啲白，嘅設計。係啊，如果唔係啲白蟻咧，就會將成個門蛀走晒嘅。嗯，咁啊，而家都見到嗰個大致七七八八啊，咁仲有啲即係細微嘅要執啦。咁啊，大家嘅功勞辛苦晒大家咁多年，多謝大家嘅支持去扶持間廟啦。咁啊，師傅之前都話，如果大家有興趣咧，都係歡迎大家去寺廟體驗下呢個僧侶嘅生活。因為平時咧就要出家嘅，咁但係咧就即係今次即係師傅就係覺得大家支持咗咁多年啦，咁所以都安排大家咧可以係啦，唔使出家嘅情況下，可以去寺廟度住下，體驗下僧侶嘅刻苦生活啊。咁啊，下面呢度都整得幾好，之前都好簡陋啊，而家都建起咗一啲好似嗰啲係咪嘅柱咁樣。睇下先啊，我而家下邊個構大就係咁啦，有啲柱，有啲橫梁。咁呢度應該估計係都係封咗嘅。
到最後啊。呢個位置係攞嚟放呢個碌豉嗰個咩啊？碌裂面係碌裂面係。哦，都係樓梯嘅，原來都會整咗。呢度都有條。係啦，呢個旁邊佢就有兩隻側門噶嘛。嗯，係。係啦，咁隻咁啊，側同上個門咧就月好似大躍進喎，同上個月都完全唔同晒咁。係啊係啊，整嗰啲門有真係爭好遠，即刻成件事，同埋係啊，好似好多嘢都再進一步完成咁啦。嗯，係啦，非常之好嘅。咁樣咧，同埋呢度個地下咧都鋪晒石啦，就之前咧係一大堆嗰啲建築廢料咁樣噶嘛。係。係啦，咁啊依家咧就有一片空地啦。咁啊之後會做啲乜嘢嘢咧就唔知道啦。咁見到咧旁邊有啲房咁樣啦，都係可以，如果有朋友嚟嘅話咧，都可以住喺度噶。咁啊啲大啲嗰啲就係遠處咧，正前方呢度啊，就係一啲佢哋本身係呢度長住嘅和尚咧嘅真人咧嚟住嘅。係啦，咁旁邊都有間屋仔咧，就係俾嗰啲工人啊擺放一個休息室咁樣嘅。係。咁啊，今日都好多啊！今日有11個嘅真人嚟同我哋舉個法會嘅，就係力量滿滿。咁呢間寺廟真係好多唔同嘅地方嘅師傅都會嚟度修行，係一間好好嘅寺廟啦。咁啊好多謝大家嘅支持啊！咁啊，我呢度又喺度整緊嘢喎，好大個嗰啲大型嗰啲掘地機，係頭車同埋一個挖土機係嘛？係。咁啊，遲啲就再慢慢就起好個大雄寶殿，就起埋個圍牆啦。即係大家去過泰國啲廟都見到佢哋係有個外圍牆，依家廟係冇㗎，好 free 㗎，中意自出自入。咁遲啲咧就會整好大雄殿廟之後，逐步逐步嚟啦，就唔急嘅，係慢慢來。哦，係啦，咁嗱呢度咧旁邊咧就有間叫做多用途嘅 function room 啊。咁啊，依家主要係擺一啲雜物，啲凳啊咁樣，譬如話有陣時呢度咧有活動咁計咧，就可以啲台凳出嚟用嘅。嗯，咁嗱，見到咧旁邊呢度咧都有兩間房仔嘅喎，係啦，都係可以俾其他啲人去住嘅，或者一啲暫時嚟交流嘅一啲真人住啦。或者如果大家咧諗住感受真對生活嘅話咧，我建議咧就要住呢兩間房，住哪一間？哦，知唔知咩原因啊？都幾好嘅。知唔知點解？知唔知點解我建點解啊？議大家要住呢間房咧？係因為咧正對面咧就係呢個火化爐㗎，係啦。咁啊夜晚呢度就可以熱鬧一啲。係啊，即係嗰啲我想感受下。之前你講我哋出街嘅時候都發現原來係即係好易係感受到佢哋嘅喺寺廟入面。係啊，好容易感受到嘅。咁大家咧就可以喺間房度自己禪定打坐，感受一下呢啲眾生嘅力量存在，係啦。係。咁啊，今日咧係好大嘅日子啊！即係好多謝楊公子咧生日咧都抽空我哋去做呢個共振，真係好有意義。係啦，咁啊，大家咧都可以係啦喺我哋呢個重播入邊留言同祝阿楊公子生日快樂，佢都係會收到嘅。係啦，好啊，即係俾心心你啊，睇幾多心心畫面。哦，係啊，係啦，咁啊，今日係即係好犀利。原來咧，我發現咧，即係原來我老公生日又係到你生日嘅。原來你哋兩個之前嘅生日就係馬斯克嘅生日啊，所以咧你哋都係哎呀，超級厲我哋都害嘅人嚟係咁優㗎。秀嘅係啊，民族，好就係優秀嘅，你要喺呢啲哋係連住生日嘅，原來係啊，所以大家都係咁優秀。係啦，即係你簡直係我哋呢個佛牌界嘅閃亮嘅星星，梗係星都唔得，係太陽啦！而家係我哋好多朋友都期待緊你嘅製成品啊，話係啊，睇住上我研究緊，次嗰啲人，有啲問題仲未完美解決，即係可以暫時解決，但係唔係完美。可唔可以揾一個完美解決嘅方案？所以咧就需要啲時間。係
好，咁我哋一齊期待下我哋呢個佛牌界一個即係完全係同傳統完全唔同嘅產品出現，係啦。我相信咧，即係每一個朋友大牌都好需要，即係一個好靚靚，即係輕實公斤，但係有好靚嘅外殼。咁我哋期待楊公子嘅製成品。嗯，係啦，咁我哋今日咧時間差唔多，睇楊公子咧嚇。即刻已經啱啱練完經就出嚟，就已經俾人催啦，要翻去工作啦。係咁好即係炒晒啲工作，係辛苦晒。咁我哋聽晚直播咧就再同大家見面，記得入嚟支持我哋直播。咁啊，今日辛苦晒你啦，楊公子，祝你生日快樂啦！好啦，拜拜。好，多謝，拜拜，多謝各位。